嗱，我哋睇睇串聯同並聯啊，呢兩個概念啊，咁啊，無論串聯並聯咧，就都好顧名思義嘅串聯。咁你睇個字都睇到啦，一個窿兩個窿咁一串起去嘅。咁即係話第二時咧，你見到啲嘢咁樣嚇，一嚿兩嚿啊，三嚿四嚿咁樣啊，咁佢用一條線咧串起去嘅，好似一條珠鏈咁樣啊。咁呢個就好明顯，就係叫做串聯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英文啊 series 啦，即係一樣噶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而呢，第二個我哋要睇咧就係並聯啦。嗱，並聯咧就你睇到個字咧，就都睇到噶啦。並聯係點樣噶？即係有兩條線係咪？啊，有兩條線嘅。咁即係咧就由一個咧，就分開咗兩度，跟住咧又會咧合翻埋嘅。咁所以記住並聯咧就一定有呢個特色，就係由一度咧就分開，跟住咧就會咧分咗之後咧又會合翻埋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並聯嘅概念嚟嘅。咁當中咧咁可能咧就經過一嚿嘢啦即係經過一啲電阻啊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並聯嘅概念嚟㗎啦，即係話一開始就分開啊，分開之後咧又合翻埋 ，OK， 咁就並聯嘅概念啊。好啦，咁啊到底並聯同呢個串聯咧，我哋喺嗰個考慮啊計算方面咧會有啲咩嘅分別咧咁樣？咁首先講串聯先啦。咁串聯咧就我哋考慮一樣嘢咧就好簡單，就係譬如話你頭先嗰個例子，呢度有一個電阻，呢度有一個燈泡啊。咁即係我而家要考慮咧就即係我係咁樣串埋佢嘅啊。咁我考慮咧就係個電流先，電流喺呢度咁樣流啊，流經過呢度，再流經呢度啊，再流經呢度。再流經呢度，咁好明顯一個問題，唔係好明顯嗰個睇到個電流咧，由始至終係一樣，冇多冇少啊。咁但係咧就睇翻頭先我哋另外一個例子，就係嗰個並聯啦。嗱，並聯咧我哋分開咗兩條線去走㗎嘛先啊。咁樣就嗰個電流流入嚟嘅時候，電流流入嚟嘅時候，你分兩條路走喎，係咪先？分兩條路走，咁啊，然後合翻埋啦，然後就合翻埋嘅。嗱，咁如果我當初我呢度入嚟係 I， 唔知要，咁啊一分咧就兩邊，咁當然咧就嗱，我哋暫時唔去討論，即係上面係幾多啦，好明顯咧就分咗嘅，好似啲河流咁樣分支啦。咁啊，即係話咧呢度咧就經過呢個咧就 I1 啊，經過呢個咧燈膽咧就 I2，翻嚟咧又匯合翻咯喎，咁就變咗係 I1 加 I2啦，咁即係等於當初呢個 I 啦，係咪先？因為當初呢個 I 就係由呢個 I1 I2咧都係由 I 個分叉出嚟噶嘛。咁我哋咧首先第一點咧，我哋對於串聯同埋並聯咧嗰個電流啊個認識咧就係咁樣嘅。對於兩個嘢佢係串聯咧，因為佢冇分支啊，所以嗰個電流咧由始至終咧都係一樣嘅啊。咁而對於並聯咧，佢嗰個電流咧，因為咧佢有分支咧。咁你有個概念咧，就係佢會分開咗嘅，兩個咧上下可能係唔同嘅，但係最終合翻埋咧係一樣嘅。